家好，又歡迎嚟到姚宗賢文化館特別節目《一機一鏡繽紛樂》。Hello，你有冇留意啊？我哋好似有幾個禮拜冇換過衫喎。咁啱着翻件咋嘛？OK， 你收好味先 ，all right。啊，今日咧就俾我講下，即係黑白係咩？點解我迷戀黑白好嘛？好神秘啲人好多時候你咁樣黑白彩色咩咁？我講少少啦。好啊。嗱，咁基本上黑白咧，視覺上咧有幾樣嘢特色。第一咧就係佢會令到一啲線嘅安排，嗰啲線嘅規律咧更加清楚。好啦。第二咧就所謂靠光影咧表現層次，二層次即係前後啊。咁所謂空間感啊、立體感啊多咗。第三咧就係表面上面嘅光澤，就令到個表面嘅起伏咧更加清楚。咁啊，尤其是呢個最重要係影人物啦，面部嗰個立體感好重要啦。係，好啦，不如我哋開始睇下啲相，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啦，好冇？好。嗱，咁就好簡單啦。嗱，線嘅表達，咁呢啲係室內嘅教堂啦，係咪？咁好多人就係帶啲好闊嘅鏡頭入到教堂，咁啊，梗係要即係影晒佢啦嘛。咁我咧就係因為貪輕啊，所以就係帶一支標準鏡。咁所以咧好簡單嘅，你有標準鏡咧就係影啲標準鏡影到嘅嘢咯，唔好望第啲嘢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一個純粹一支標準鏡咁啊望上邊。咁呢幅相最重要嗰個咧就係中間條柱咧要喺幅相嘅中間直。咁你又唔覺得佢冧樓啊？因為而家最緊要兩邊係對相對，咁就唔似冧樓啦。咁喺呢幅相裏面大家好清楚啦，係咪啊？嗰啲柱位嗰啲線啊嚟得係好靚。咁你永遠呢個就係黑白。我冇彩色相俾大家睇。如果你已經彩色咧，你就會俾嗰啲石頭嘅顏色咧，同埋嗰啲所謂啲玻璃啲顏色咧，望喺第度，就唔會睇到啲線咁清楚。就係黑白冇咗顏色之後咧，就剩翻啲線咧，你睇到啦，集中啲。係啦，嗱，另外一幅啦，呢個係喺柬埔寨南部啊，差唔多去到越南邊界度影嘅，呢個漁夫嚟啫嘛，乜嘢？留意啦，就係佢嘅行一步嗰啲漣漪啊，就係呢啲線啦，係咪啊？所以黑白相裏邊就係你見到啲漣漪係好清楚嘅。咁呢個漣漪對我嚟講個意義好深啊，即係話我哋個個都係小人物，但係唔好睇小自己。你行一步，其實有啲事發生緊，現緊出嚟。但係你自己因為為咗你自己生活好簡單，呢個人喺度捉緊魚，佢係唔得閒睇到呢啲嘢。佢根本睇唔到添。係啊，但係任何人都唔可以小看自己每行一步。好啦。呢個就去到越南北部咯喎，嗰啲梯田區嚟㗎，係嘛？好出名嘅呢笪地方。咁就你見到啦，就係呢啲梯田啊，咁啲光打落嚟，咁所以一條線啊好清楚啦。唔單止話，仲要喺左邊啲樹咧，因為而家係頂光少少啦，係咪？嗰啲樹咪好似呢啲有金邊勾晒出嚟咁咯。咁呢啲某程度都係啲線嘅表達嚟。係。所以黑白相咧個強項就係你見到哇好多線出，你見到好似好燦爛咁樣啊，係咪？呢個就係印度，信唔信一個水井嚟嘅？因為呢啲係近沙漠區啊，所以個水井其實好大，幾層樓深嘅。咁佢可能落一兩個月雨咧，就十個月都冇雨噶嘛。所以佢預咗咧儲好多雨。係。咁但係佢預咗一路乾嘅喎。咁所以做埋啲樓梯咧，一路落去攞水。好多層嘅喎。係啊，嗱黑白相就係你見到啦，就係啲樓梯啦。係啊，樓梯光暗。樓梯光暗啊！哇，好燦爛一條條線咁。咁我見到呢個細路仔行嗰陣時咧，我突然覺得哇！人嘅問題咧就唔係絕路啊，而係調翻轉就係太多路俾你揀，有上有落啊，即係令人咧真係好煩惱。呢個就係我嘅諗法。我下一次去印度要學你嘅。我之前去影啲水井咧，通常我都會影彩色，因為嗰啲你知啲印度啲女士着嗰啲衫好有色彩噶嘛，再加埋喺度咁啊，好似好吸引。原來黑白嘅表現仲有張力過張彩色。因為即係我哋慣睇黑白，我一睇光影先喎，所以我見唔到顏色嘅。某程度上，咁啊見到一條條線喺度 OK。哇！呢個咧知唔知做緊咩？呢個係一個工人，一越南嚟嘅，一條條嗰啲其實係啲香燭啊，即係做啲香嗰支燭，咁初頭好長嘅。咁而家咧佢有一柱喺度嘛，佢就喺度扭佢，一扭好似離心力咁啊發開佢咯。咁然後咧有啲你留意喺下邊嗰啲咧就斷開咗嘅。其實呢個就係所謂佢嘅 Q 線啦，斷開咗就拎走咗佢。咁我最中意咧，所以你而家呢條線咧好似有散射性咁樣，好開心啊！我最開心就係佢有個笑容，佢笑，因為點解？佢話咁都好影，即係基本上就係笑我做乜影你做乜。但係呢個笑容就好似而家好似吸
靠嗰啲線咧散發出嚟咁樣。另外有啲感覺，我覺得係即係做人幾枯燥，好似其實呢個係不停日日都咁做，但係仍然樂在其中咯。所以呢樣嘢就係、即係個環境幾黑暗到，佢個笑容都好光。嗱呢個就係黑白係嘛？係啊。嗱，我想同大家即係嗱，而家參考下啦。呢個咧就係又係越南啦，咁佢哋就係臨過年之前咧就係咁做香嘅。呢個就係將嗰支香嘅底部，嗱佢未塗啲香薰落，即係燒嗰邊未塗嘅。咁但係個底部咧就染咗紅色。即係嗰隻香雞腳嗰度係啦。咁而家一束束啦，然後佢反轉佢咧就曬乾佢。就係好似好誇張。嗱，你而家就睇到一笪笪做啲紅色啦，係咪？大家睇到啦。但係如果我轉咗黑白嘅話咧，呢幅相睇下，嗱嗰啲圖案咧，突然間咧 ，OK， 啲曲線嘅圖案咧就出多好多，你睇到啦，係嘛？所以基本上就黑白就係話俾你聽啦，佢個強項咧就係啲圖案、啲線嘅表達就係呢樣嘢，好咧。同埋你留意下啦，每一束香突然間一支支咧係好清楚，頭先紅色咧就羽毛啲嘅粉，你睇唔到，係啦。但係而家就好清楚一支支係插出嚟嘅 ，OK。但係中唔中意咧就見仁見智。但係呢個就係黑白相可以做到嘅嘢。嗱，另外黑白頭先講過啦，第二樣嘢佢個強項咧就係用光影嚟表達，即係立體感前後。我叫呢個層次，即係一層一層。咁呢個冇嘢喺九龍公園影嘅咋嚇。咁大家咧好多啲後邊嘅花圃啊，咪有啲網住嘅係咪？大家留意啦，喺冇陽光射落去，即係左右兩邊啦，係咪？冇咁多陽光直接射落去啦。咁嗰啲鐵絲咧，咪有擰嘅，正正係感覺到同後邊嗰個帆布咧係分開咗嘅。所以你見到嗰紮鐵絲就喺前邊，啲帆布就喺後邊嘅。好立體感。係啊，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嘅層次，其實就係呢樣，即係靠光同影代表前同後咯。嗱。睇下嗱，呢個啲芒草啊，係嘛嗱？留意冇乜嘢㗎，但係你留意下啲芒草，佢前面嗰啲有幾束係光啊，跟住後邊咧，你見到係個影嚟黑色，所以表達最前嗰啲最底部嗰啲咧就走咗出嚟嘅。咁到下一步咧，又係有啲光，有啲影，有啲光嘅影，所以你唔會覺得佢哋係平面嘅。係咪？你覺得一路一浸一浸一浸啊，所以其實一浸一浸就係我哋所講嘅層次啦，好多層喎。OK， 就靠光，記住光嘅咧就突出啲，黑色嘅深色咧就深入去，所以就出同入咁樣。一樣啦，嗱喺九龍公園，我成日喺九龍公園影埋啲咁嘅嘢，影草啊。咁嗱，你睇到啦，呢啲草你唔覺得佢平噶嘛？你覺得佢捐出嚟噶嘛？係咪？咁所以呢個係層次啦。不過我跟住想大家睇到咧，其實咧就係呢個表面啊。個表面個質感嗰啲棱啊，嗰啲棱位咧，令到你覺得嗰啲草係好清楚曲出嚟嘅，係曲。呢個就係嗰個表面嘅起伏立體感，我想同大家講講啊。嗱，我哋又做一個實驗好冇？好。呢個香港公園，真係用紅色花。呢啲唔係咩貴機嚟㗎，我用個 Olympus 機仔，然後用啲千零蚊，你知唔知啊？柯達電影鏡啊，即係而家冇人買嗰啲啊。咁啊，我唔記得咗呢支係啊，咁50mm，即係等於喺個機仔裏邊咧，等於100mm咁啦。嗱，都 OK 啦，啲好靚啊，係咪？啲花瓣你都覺得好舒服啊。嗱，啲光係好柔啊，即係呢啲老鏡咧就會出呢啲唔硬嘅。但係如果我轉咗個黑白咧，大家留意下，淨係睇光影嘅話咧，你發覺每塊花瓣咧就屈嚟屈去，更加明顯啊！係咪？屈嚟屈去啊，咬出嚟啊，咬入去咧。所以咧就係黑白嘅強項就係靠光影去反映一啲物件表面嗰個捲曲啊、起伏啊、凹凸咁樣啊。All right， 呢個係喺呢個斯里蘭卡間一個公園影嘅 ，OK。咁啊，好浪漫啊！我去到棵樹，咁啊有一對戀人坐喺度 ，OK。咁啊，通常咧可以影前邊，我實影前面，我唔會即係追求呢個貝多芬呢個原則嘅，梗係走去前面啦。但係翻去前面，我發覺個女孩子好似有鬚咁嘅前，所以後來真係行翻嚟後邊影，對唔住。好舒服啊！個妹妹個打長頭髮，明唔明啊？一路樹落嚟，但係隔離嗰棵樹咧就好似即係睇住佢哋咁樣啦，係咪？
嗱呢啲咁嘅光嗱黑白嗱啲光影就係、留意下個樹幹啊，係咪啊？嗰1、2、3、4、5個樹幹咧，好圓噶，同埋係趌出嚟噶。嗱呢個就係個表面嗰個就係立體感就係呢個，即係黑白嘅強項喺度。係呢樣嘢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啊，雖然曬都好犀利，其實30幾度啊，但係喺樹底下真係好舒服㗎。OK，所以後來我影完相我都就咁坐喺佢後邊，據我嚟講。哇！啲皮膚靚到，係啦，呢個我俾個名啊，叫做鬆與緊，即係一鬆一緊。OK，嗱，佢哋啲漁夫嚟講喺海灘某個海灘喺斯里蘭卡咁，其實全部啲漁夫佢整緊啲網㗎啫。咁架船泊咗喺度 ，OK， 咁我喺沙灘度行去，咁有2人。哇！我發覺喺嗰啲唔知做咩事，因為佢曬得好犀利咁啊！見到你見到後邊啊，其實冇啱啱有一片雲好薄嘅，就喺個太陽喺我呢度，所以突然間啲光係柔咗嘅，突然間㗎。咁我見到哇咁靚啊，係嘛？咁就影咗出嚟。咁留意下嗱，呢個就係黑白嘅味道啦，將個皮膚嘅表達個背脊嗰啲肌肉啲靚啊，做咩啊？凹凸啊，全部表達呢個我覺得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最緊要就係用緊自然光，即係我都唔係 studio model 打燈嗰啲，就咁用自然光影。我最感動就係我可以喺室外，其實我最憎室外曬晚太陽影相嚇，但係啱啱就有嘢擋一擋，所以突然間佢又有太陽滲落嚟喎，但係就油咗一刻。其實分零鐘之後就冇㗎啦，呢啲雲好走嚟走去㗎嘛，係嘛？黑白相就係大家就係個味道就喺呢度。哇！黑白相有一樣嘢，其實頭先就係視覺上嘅效果啫，但係意義上咧，我想同大家分開嘅，可能只係我自己孤芳自賞嘅。黑白相其中最緊咧就係佢將個彩色拎走嘛，所以對於現實嘅描寫咧，其實佢係歪曲咗，佢缺少一啲元素。係。咁所以你望個現實冇咗顏色就冇咁現實啦，咁你就開始發夢啦。所以呢幅相係呢啲草嚟嘅嚇，即係係咪似發夢？呢個就係上一次啊，Gilbert 大哥，即係你嗰種影啲花啊，明唔明啊？夢幻色嗰種咧，我就係見到呢度，哇，一模一樣啊！所以有啲嘢我同你夾嘅就係呢啲人。所以我咪話河水可以溝井水咯。係。OK。嗱，黑白係咁樣，冇咗顏色令到佢假咗發夢。呢個係彩色啊，係咪？呢個對唔住，呢個係風景相啊嘛。嗱，另外一幅都係咁樣啊，係咪？所以突然間好簡單，呢個又係喺斯洛文尼亞度影啊。咁朝頭早大霧，但係大霧得嚟，佢啱啱啲陽光穿過啲霧啊，嗰刻我先至最感動啊咪。咁我又有單車經過攞我命，正如個感覺就係突然間，哇！天係任我行啊！呢個真係。呢啲係典型暴力重式手法啦，陷阱對焦。最緊要就係你會覺得好自由，你可以去亂咁去諗嘢。嗱。影黑白對我嚟講咧，就係將個現實變得假啲，然後騰出啲空間俾讀者去幻想，俾讀者去感受，俾讀者去自己投入。因為如果個現實完全硬邦邦俾晒你，你會覺得出邊呢個世界唔係屬於我嘅。但係呢個唔係出邊嘅世界，呢個係出邊世界冇咗好多嘢。反而就係將個你可以踏出去嘅呢一個咁嘅諗法。就係我用喺人物相上面，好簡單啦。你望普通人都咁，即係人哋個老婆喺度笑，人哋阿媽喺度笑，人哋個大嬸喺度笑，關我咩事啊？但係一變咗黑白之後，突然間你就好似突然間好似咦有個回憶咁啊，係咪？咁所以就係呢個人好重要現實嗰啲嘢咧，拎走咗，變得冇咁現實。所以我話我係紀實係啊，但係其實我將個紀實呢個樣嘢咧，其實係又係作為好似你。將嗰啲現實元素咁，我要做係激發讀者內心個追求。所以我唔可以將個現實太多嘢俾你，我要俾你進入我幅相裏邊，投入呢啲角色，我就唔可以將個現實通通出嚟，掹走晒彩色。呢個就係我其中嘅做法。所以突然間呢個時候，你唔會一開始話呢個係另外一個人，突然間你就睇佢笑，你諗起自己笑啦，或者諗翻你自己幾耐冇笑過，一樣啦。呢個喺菲律賓啊，朝頭早我喺啲排檔食早餐嗰時咧，呢個就係個老闆娘個女喺度做緊功課啊！哇！我覺得佢又冇對牙，好開心啊，又怕醜啊！咁啱啱個媽媽同佢講緊嘢，咁我就即係走去嗱，又用千50咁啊，影呢幅相。所以好簡單嗱，你冇晒嗰啲彩色乜都冇啊，你唔會覺得呢個係人哋個女？
明唔明啊？所以你淨係發覺啊，我細個都係咁喎，係咪？佢望住媽媽嗰種眼神啊，我都好想即係我啲細路，或者調翻轉嚟，我係用啲眼神望翻住我啲細路啊。所以呢個就係有個空間俾人去幻想，將嗰個人性咧，係咪啊帶出嚟嘅。所以黑白相帶俾我意義咧，就係佢係假，就係咁。所以我係用黑白相去呃人嘅。好啦，講住咁啦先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